12/24星期三，美股昨晚再跌多243点，但港股咧一样唔受影响嘅，咁啊梗系资金主导啦。咁啊，其实咧喺晏昼咧更加创出一年嚟嘅高位噶。星期一美股跌205点，港股升。星期二晚美股昨晚又再跌多243点，港股又再进一步向上行。即系话咧，其实咧渐渐发觉得到咧，基金入市嘅态度咧系已经相当明显噶啦，佢拿住个手花，佢唔肯放，你个市真系啊欲罢不能。咁啊，先讲个指数先啦。喺美股昨晚跌243点之下咧，港股早段咧系低开136点噶，系去到21,561点。咁其实咧之后咧曾经见过21,533点，但系冇乜点样追沽，即系话咧开低之后咧，其实咧大部分人咧都系你眼望我眼。咁啊，基金嚟讲咧。如果有部分嘅一路買緊嘅話咧，佢唔會變嘅，一路都仲係買，因為揸住現金比例仍然偏高，佢唔增持咧。如果去到年底咧，佢可能真係會跑輸大市。咁啊，加上咧熱錢不斷流入，咁啊錢嚟到香港唔會擺銀行啊嘛，樓價梗係可以買，但係貴啦嘛。反為股票咧就相對比較平，咁呢股購買力咧，我相信仲會延續一段時期噶。咁日中嘅高位21,802点，即係話咧。已經創咗一年嚟嘅高位啦，收市嘅時間咧係21,763点，升咗66点，成交金額686亿。先講個指數先，不論日中嘅高位21,802点，同埋收市嘅21,763点咧，都係突破咗今年2月20号嘅高位21,760点啦。咁即係話成個大市2012年咧已經扭轉成為先低。而後高，低位是6月4号的18,056点。咁啊，我喺分享講座講咗好多次，今年嘅市咧，早前嚟講得3,704点嘅波幅，係好窄噶，根本上唔可能滿足到今年嘅要求。況且仲有咁多錢湧入嚟，咁簡單啲講，18,056係個低位，只要有5,000点嘅上升波幅咧，指數已經可以上望23,056啦。可能去到後尾咧，其實唔止呢個波幅噶，因為資金而家真係好惡。你諗下啦，依一兩日其實咧，美股嘅下跌咧，港股好大機會會受影響，進行一個高台嘅整固啊嘛。但實情咧，佢根本上唔肯整固，一路仲係咬住上噶。咁你諗下個勢頭幾兇啊？咁啊，講翻啦，由9月6号嘅低位19,076点開始嘅上升，到而家為止咧，已經係升咗2,720几点噶啦。但是我所講的不是波幅，而是話咧喺9月6号的低位到而家為止咧，其實個股市咧係從來未試過連跌兩日嘅，真係未試過。如果個市係有少少高台嘅反覆，第一個 signal， 第一個信號出到嚟咧，一定係連跌兩日，今日有跌，聽日有跌，咁即係上升嘅力度咧係放慢咗啦。咁大家更係要小心啦。喺嗰一分鐘就要睇10天线嘅防守性，但係。其實以而家嚟講咧，都仲係處於一個逐沉頂嘅格局，即係用我嘅普通嘅術語，係緊咬高台而不下嘅形態。一日個市仍然未出現連跌兩日之前咧，就繼續向上望得啦。咁如果你係擔心個市嘅逆轉啊，或者有啲勢頭嘅風險咧，唔緊要，你攞住條10天线嚟做一個警戒線。一旦10天线有失咧，情況就會比較麻煩少少，唔係話個市會大跌，而係。經過2,700几点的上升，如果個大市出現一個正常的調整或整固，根本上亦都可以理解。不過事實上，直到而家呢分鐘咧，都無法子出現。咁啊，2012年咧，既然係先低後高，咁啊，好可能咧，更加高的指數咧，會稍後先見得到，甚至乎十二月份咧，仍然都可以延續成個升落。由18,056点開始嘅上升，早一個階段咧係個反彈，之後漸漸形成一個。小型的升浪，直到而家呢一分鐘咧，好大機會會步入一個中期的升浪噶啦。咁如果一旦再向上推咧，其實遠少少咧，第一站咧係舊年8月1号嘅高位22,808点，再往上行咧，你可以23,700又得，23,800又得。但係我就認為咧，應該咧將個中期目標咧上移到咧2012年11月8号嘅高位，即係24,988点咁高。其實你大家諗下，2010年11月8号，即係2年前嘅今日左近啦，市場嘅資金喺嗰分鐘多定係而家多咧？
唔使講啦，梗係而家市場嘅資金多過嗰時候好多啦。樓市而家呢一分鐘同兩年前嚟比，爭幾多咧？多就冇，三成一定有，可能唔止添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財富效應都仲未完全發揮，加上美國已經係推出 QE3 嘅新版，歐債危機舒緩咧，大部分嘅拍靠邊站嘅資金咧又再湧埋出嚟。呢一分鐘市場流動嘅資金咧係空前咁多，真係從來未見過。咁既然係咁嘅話咧，今日嘅恆指有乜理由低過兩年前嗰個指數咧？好啦，假設恆指最終突破24988點，會發生咩事咧？這個先至係重要，因為直到而家成個市咧都係喺二期牛市裏邊走，無論你升升跌跌，你都係波幅市嚟噶，直至到突破咗24988點咧。嗰一下咧，可能會有一個更加大嘅升落，即係話我哋講嘅係三期嘅牛市啊。但係斷股都冇咁快出現啦。不過既然資金咁匯聚嘅話咧，今日投資者咧可能嘅投資心態咧仲係比較保守，可能去到23000、24000、25000嘅時間咧，大家就好用噶啦。因為嗰一刻距離個18056已經好遠啊嘛，你唔相信個市咧會跌翻落咁低噶嘛，你只會個頭向上望啊嘛。所以我一路都強調，如果冇貨在手嘅，一早應該分階段慢慢買，買啲貨嚟守門口。到最後尾，而家呢一分鐘升咗上嚟啦，買同唔買咧係兩難噶。如果你低下想買50000股嘅，嚟到而家呢個高台咧，你就買10000股算數啦。有心理準備，萬一個市真係有啲明顯嘅調整嘅時間咧，你有資金嘅，咁下邊再慢慢再兜咯。因為中期後市仲係好噶嘛，買貴少少唔緊要，佢都會咬腰翻上去。最重要咧係買啱股票得啦。中資的銀行股仲係睇好，中人壽仲係睇好，咁啊友邦今日已經創過新高啦，咁啊剩翻落嚟咧763嘅中興咧，唔介意少少反覆，可以買啲作一個部署啊，咁啊事實上嚟講，更加高嘅指數應該仲係後邊嘅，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，聽日再同你傾。